昔日香港有一條和合石火車專線，每年春秋二祭就會加開特別班次，專門接載人群到和合石墳場掃墓。而喺平常嘅日子，呢列專車係會用嚟承載另一批特別嘅乘客嘅。呢啲乘客只能夠買單程車票，佢哋嘅目的地亦係和合石墳場，佢哋就係落葬和合石墳場嘅先人。今集禪非解密特別搜羅咗珍貴嘅影像，同大家去了解一下呢一列喺香港運作咗30多年，由山人同埋先人曾經共用過嘅和合石火車專線嘅獨特旅程。繼續之前，敬請俾 like、訂閱、撳鐘掣、睇廣告，支持本頻道嘅持續製作。唔該晒。喺舊時嘅香港，每到清明、重陽呢兩個春秋二祭嘅日子，尖沙咀火車站就會逼滿拜山嘅人士，上千嘅人群拎住各種嘅祭品喺火車站之外排上長長嘅人龍。墟冚嘅情況可以媲美農曆新年之前嘅回鄉探親人潮。呢啲拜山嘅人潮目的地有兩個，第一個就係位於羅湖禁區入邊嘅沙嶺墳場。拜山人士需要事先申請禁區紙，然後先至可以搭火車直達羅湖去拜祭葬於沙嶺墳場嘅先人。而另一大批嘅拜山人士，佢哋嘅目的地就係和合石墳場，而佢哋乘搭嘅就係特別為拜山人士而設嘅和合石專線列車。呢一列專線列車由尖沙咀總站出發，途中不停沙田、馬料水、大埔呢啲火車站，去到粉嶺站之前，列車會左轉入和合石支線，直達和合石火車站。對比而家嘅地圖，列車過咗而家嘅八和路之後，會左轉行經而家嘅碧湖花園同埋牽晴間之間，再穿過華心村同埋和興體育館，直達銘賢路嘅迴旋處，就係駛入和合石火車站嘅所在位置啦。支線長950公尺，大約1公里。支線喺80年代已經停用同埋拆毀，而家已經好難見到任何遺跡。喺呢一張難得一見嘅和合石火車站照片，可以見到呢個車站規模唔算好大，平日只係有一兩檔嘅檔販喺度擺賣工人掃墓嘅鮮花同埋祭品。平日係比較清靜嘅，但係到咗清明同埋重陽兩個節日，和合石專線列車就會載住數以千計嘅拜山人士嚟到和合石掃墓，情況就熱鬧得多啦。呢一段珍貴嘅影片就記錄咗昔日和合石專線列車入邊嘅情況，可以見到車廂之內坐滿晒人之外，亦可以見到唔少乘客係要由頭企到尾嘅，甚至有人要逼到出去車卡之間嘅位置嗰度。而家睇落都幾牙煙嘅。雖然火車亦有告示叫乘客喺行車嘅時候唔好停留喺車廂之間嘅位置，不過乘客實在太多啦，根本冇人會理會呢啲告示嘅。和合石列車每年只係有2日加開班次接送掃墓人士，而佢嘅班次同埋車票就會事先喺報紙嗰度刊登出嚟。呢一份1960年嘅告示就係標明由九龍至和合石之間嘅3等來回車票，成人2蚊，兒童1蚊。而最早由尖沙咀開出嘅班次係上晝6點22分，到達和合石嘅時間係上晝7點03分。換言之，整個車程只係需要41分鐘，大約即係8個字嘅時間。以60年代嘅交通情況嚟講，呢列專線列車就真係算係方便快捷啦。當年一日有10班火車，最後嗰班係開3點10分。到後期70年代人多嘅關係，班次加到每日10幾班嘅。而家影片可見和合石列車已經慢慢駛入和合石車站啦。到站之後，大批掃墓人士魚貫落車，睇落都算幾有秩序噃。到達咗和合石車站之後，其實仲要行一段小斜路先至去到和合石墳場嘅。途中肚餓嘅話，可以幫襯小販買串滷味食下嚟。當年唔少掃墓人士當拜山係一種郊遊活動，亦有啲同鄉會呢事先喺報紙度刊登咗集合嘅時間地點，實行進行集體拜祭嘅。有啲團體係多達過千人添㗎。呢一份報紙嘅告示就刊登咗潮州商會同埋小販工會都會去到和合石嗰度集體拜祭，刊出集合時間嘅地點，歡迎同鄉或者係同行結伴而行嘅。和合石火車專線
成為成千上萬掃墓人士方便快捷嘅交通工具。但係呢條專線每年只係喺清明、重陽2日加開掃墓嘅班次。咁大家又有冇諗過，其餘嘅日子呢一條專線又係運載啲乜嘢嘅呢？其實當初和合石支線嘅興建，主要服務嘅對象並非係山人，而係逝去嘅先人。話說喺1940年左右，香港市區嘅墳場已經爆滿，市區嘅土地亦變得矜貴。當時嘅政府已經計劃喺粉嶺和合石興建一個大型嘅公眾墳場，解決死人無葬身之地嘅問題。但係當時由九龍入新界嘅交通並不發達，長期以公路運輸靈柩嘅話，又慢又貴。咁啲遺體又有咩更有效嘅方法運去墳場呢？最簡便又聰明嘅方法就係利用九廣鐵路啦。只要喺鐵路嘅粉嶺段旁邊起一條短小而精幹嘅支線，直達和合石墳場嘅門口，咁每日就可以利用火車專線，方便快捷咁樣將遺體運往和合石墳場啦。支線工程喺二戰期間曾經中斷，至1950年9月和合石支線正式啟用，而九廣鐵路亦特別訂造咗一款名為棺斗嘅車廂。呢一種密斗嘅列車有上下2個層架，每卡可以載8至10副嘅棺木，並且裝有吊鏈同埋滑輪，方便工人移動呢啲棺木嘅。港九各地嘅遺體，如果係運去和合石殮葬嘅話，首先就會集中運去紅磡嘅一個永別亭。永別亭位於育才道7號，即係現今理工大學李兆基樓嘅位置。永別亭可以話係呢啲先人遺體嘅候車室，同時亦係親友進行辭靈儀式嘅地方。之後靈柩就會運上前往和合石嘅專線列車，為呢一批先人送上最後一程。而當年嘅車費係每具靈柩收費150蚊，而跟車嘅親友可以選擇乘坐同一列車嘅頭2、3等嘅車卡，車票係由1個6毫2至3個2不等。前往和合石嘅棺斗專線列車每日有1至2班，最早嗰班上晝8點就會開出噶啦。如是者，無數嘅先人遺體每日就係經呢一條獨一無二嘅列車運往和合石墳場土葬。長年累月之下，每年春秋二祭前往和合石掃墓嘅人士亦都越嚟越多，因此和合石專線列車亦喺呢1、2日開放俾公眾人士乘搭前往掃墓。直至到1968年底，新界公路交通有所改善，而靈車亦開始普及，九廣鐵路就停咗運載棺木嘅服務，只係保留翻喺春秋二祭呢2個日子提供和合石列車服務，接載掃墓嘅人士。到70年代，到和合石掃墓嘅人士可謂達到高潮，喺尖沙咀火車站擠滿排隊嘅人龍，而喺和合石火車站亦都係人山人海，需要由警察作出潮水式人流管制。至1980年代，九廣鐵路開始全面電氣化，大量提升載客量，而和合石支線並無更新電纜，亦無提升月台，配合電氣化火車嘅運作。加上粉嶺要發展成新市鎮，和合石支線嘅路軌同埋車站就變成阻礙新市鎮發展嘅障礙。最終喺1983年4月10號清明節過後，呢條支線就正式停駛，路軌同埋車站亦都全部拆除啦。現時唯一可以見到嘅遺跡就係呢一個粉嶺路段旁邊嘅紅色鐵閘，呢個位置就係當年和合石列車轉入和合石支線路軌嘅入口啦。下次大家北上搭東鐵接近粉嶺站嘅時候，不妨望下左邊，想象一下當年呢一度曾經有一條山人同先人一齊共用嘅和合石鐵路。禪飛解密 Patreon 誠意邀請閣下加入，免費會員可以收聽失驚無神上架嘅隨時開咪，同大家傾下各種時事文化現象。付費會員更加可以收聽重料炮製嘅私密節目後台開咪，內容包括各種地下文化、次文化、都市傳說等等嘅奇趣主題，百無禁忌。
加入禪飛解密 Patreon，聽多更多好嘢。